嗰個嘅攤位度。我就喺英國我交換生呢個攤位，開心嘅，因為我以前咧就雖然我係會好大聲咁講嘢，但係會望住人，但係不過咧依家咧我就會望住人咯。我今日覺得非常之開心，因為呢次係第一次嘅開放日，令到我可以接觸唔同嘅同學多啲。參加中國舞表演同埋唱歌。今日開心啊！今日其實我係做服務大使嘅，我係視藝嗰邊嘅。有我啲 scan 個標啦，之後就可以而家係一隻公仔舞蹈。拜拜！我係一個仁愛嘅一個攤位，我覺得今日學校好熱鬧啦，有好多人都嚟我哋學校嚟玩攤位，見到唔同嘅攤位同埋學習到唔同嘅嘢，我會咗參加會認識更多嘅攤位知識。我今日係負責幫手小小茶師，我係負責奉茶嘅。我奉咗俾唔少同學，而且亦都有唔少老師，李老師、張 Sir、校長。咁我覺得今日非常唔錯嘅呢個奉茶。